震撼又激昂嘅低音響起，再由刺耳嘅高音回應。呢種肉緊嘅氣氛令全場觀眾都安靜咗落嚟。呢首既陰森又黑暗嘅開頭，係嚟自於蘇聯著名嘅作曲家 Shostakovich 於1937年寫嘅第五交響曲。究竟 Shostakovich 喺創作嘅道路下經歷咗啲咩，先可以寫到咁令人毛骨悚然嘅作品呢？我哋就要從 Shostakovich 喺1932年寫嘅歌劇《Lady Macbeth of Meissen》講起。喺20世紀嘅開頭，音樂已經發展至表現主義 （Expressionism）。作曲家唔需要再跟住過往嘅音樂架構、傳統嘅和聲嚟創作，而係可以運用無調性同埋極不和諧嘅旋律同埋和弦去表達佢嘅個人情感。而 Lady Macbeth of Meissen 都有引入咗 Expressionism 嘅元素。歷史中亦都有記載，史泰林 Stalin 喺聽完呢個歌劇嘅首演之後，因為佢嘅不當主題、樂器嘅刺耳、不和諧嘅和聲同埋諷刺政權嘅題材而強烈譴責 Shostakovich。喺政治社會嘅抵押入邊， Shostakovich 唯有壓抑住自己嘅聲音同埋音樂上面嘅追求去作佢嘅第五交響曲。呢首交響曲可以話佢以蘇聯嘅藝術家身份去回應佢過往嘅批評。第二樂章係一個 scherzo， 而 Shostakovich 用咗 ternary scherzo form 嚟寫呢隻歌。scherzo、truro， 跟住再 scherzo， 簡單啲嚟講就係 ABA structure 啦。大提琴同低音大提琴以強而有力嘅低音旋律開始第二樂章嘅 first theme， 就猶如 Shostakovich 喺作 Symphony 5沉重嘅心情一樣。我哋一齊聽下。氣勢磅礴嘅 first theme 由康吹奏嘅 transition 接手，接住落嚟就係由 E-flat clarinet 同埋接手嘅 bassoon 以獨奏方式去演奏呢段無調性嘅旋律，呢個就係我哋嘅 second theme 啦。Clarinet 同 bassoon 嘅 solo 之後，就輪到 strings 嘅加入，就如同一問一答 call and response 咁樣。我哋一齊聽下。音樂繼續前進，我哋依家聽到 first 同 second violin 以 one octave apart 嘅方式去將呢段音樂推上高潮，以及將音色加厚。依家就嚟到我哋嘅 third theme， 一個全新嘅節奏同埋感覺，同 second theme 跳躍奀皮嘅主題作出強烈嘅對比。third theme 用到嘅 upper woodwinds 帶俾聽眾一種好刺耳嘅感覺。就好似係代表緊批評緊 Shostakovich 嘅一啲好難聽嘅聲音。Third theme 入邊有用到唔同嘅 dotted rhythm、16分音符、上行音階同埋跳音，呢一啲咁樣嘅音樂處理帶出咗一種好急促、詼諧同埋諷刺嘅感覺。接住濃厚嘅康出現，作為 theme 3嘅回應樂句。之後音樂就會翻返去我哋啱啱所講嘅好詼諧嘅 theme 3。重複多一次之後 Scherzo 1亦都喺度告一段落啦。
好，唔該晒 Hillary。接下落嚟咧，我會想講 trio 啦，Movement Two 嘅86至156個 bar，佢由一個好粗暴嘅 mood 轉去一個比較安靜啲同埋比較懷舊啲嘅 mood 啦。佢係用 violin 同 flute 開始嘅，佢係一個完全新嘅 motive 咁樣入嚟啦。咁我哋可以聽下 Theme One 係點嘅。由於 flute 同 violin 係一樣，所以我唔就喺呢度，時間關係我就唔喺呢度播。跟住我哋而家聽下 strings 點樣 respond。好，跟住咧，我哋可以再聽下 Theme Two 係點樣，特別留意下咧，有啲好破碎嘅 Theme One material。嗯，跟住咧，我哋可以聽下咧 upper woodwind 係點樣 respond 嘅。大家可以睇到咧有好多 30-second notes 嘅。好，跟住然後咧，我哋可以聽下 second theme 第二次出現係點樣啦。好，跟住我哋可以睇，跟住咧音樂 dim down 咧，我哋就可以翻去 schedule 嘅 return，即係 movement two 嘅157至250個 bar，我哋可以睇下 theme one，佢都係 schedule 嘅 theme one 嗰度出嚟嘅，咁大家可以聽下。係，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睇下咧，theme two 喺 schedule 嗰度出嚟啦。咁咧，佢咧係 violin two 同 transition 做 transition 嘅，本身咧就喺第11、12個 bar 係 con 咁樣做啦。咁落咗去 theme two 咧，就係本身13、14個 bar 係 clarinet Eve 咁樣吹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咧，violin 同 piccolo 咧係一齊做嘅。咁 piccolo 就係做嗰啲裝飾音咁樣啦。mainly 就係 violin one 去做 solo 咁樣嘅，因為後面都會有咧，咁所以我後面先播時間關係。咁然後我哋可以睇下 cello 啦。點樣係喺 bassoon 本身20個 bar 嗰度吹 cello 點樣做 solo 啦，同埋 strings 係點樣做 respond，大家可以聽下。隨住漸強音樂推向高潮，嚟到 theme three 都係 schedule theme three 出嚟嘅，以及咧 bassoon one two 係點樣 respond，特別可以留意一下咧，xylophone 好清脆硬邦邦嘅音色同 upper woodwinds 溫暖嘅音色，其實形成咗好強烈嘅對比啦。佢令到成個旋律咧係好機械化，好似唔係人做咁樣，而係一啲好冰冷無情嘅事物運作咁樣嘅。咁大家可以聽下。係啦，就係咁樣啦。跟住我哋可以睇下 trombone one two 點樣 response to theme three。就係咁樣啦，跟住我哋可以 theme three 繼續啦。咁 tuba response，咁因為播過，咁我就唔再播啦。跟住可以睇下 horn one two three four 點樣 respond 啦，即係喺212巴，其實咧 trombone one two 係佢吹嘅，咁同埋咧 timpani 點樣 dim down 去 bring 落去 theme four。跟住咧嚟到 theme four，即係 trio 嘅 theme one 啦，佢係一個 fragmented 嘅部分啦。咁
我哋呢度咧都可以聽下雙簧管係點樣好幽怨咁樣吹呢條 line 啦，亦都係好似問緊點解我要喺度啊？唉，是但啦，我都一定會跟政府就好似 Shostakovich 咁樣諗啦。落到 Codetta 成個 movement 咧係氣勢磅礴咁樣完嘅，咁我哋可以聽下。我哋嘅分析嚟到呢度啊，咁嚟到總結嘅部分咧，就係即係我覺得係好粗暴同埋好磅礴嘅音樂，去到好安靜、好懷舊嘅音樂，再去翻粗暴好或者好磅礴嘅音樂，希望大家都感受到，亦都希望大家咧可以感受到呢首作品咧係蘇聯嘅藝術家點樣用 Shos 5嘅 Movement Two 去面對呢個嚴重嘅批評，令到佢得以咧喺音樂路上面繼續生存嘅。呢度今日去到呢度，多謝大家，以下開放 Q&A 嘅時間。